Hello，大家好啊！2025年10月2號星期四晚上嘅7:17，咁啊歡迎大家再嚟到 Raymond Vlog。咁啊今次咧已經去到第98集。咁今集想講嘅手錶咧，已經係第3次咧就出現喺 Raymond 嘅 Vlog。咁就嚟自於一個100%本港嘅一個品牌啦。咁WMT。咁今次 WMT 咧就夥拍或者聯成咗啦。一個喺香港啊都賣幾多 micro brand 嘅一個本地嘅零售商，咁啊 Crown Hour。咁啊今次咧佢哋就合作啦，就設計啦、生產啦，咁啊做咗一款相當之有香港本土嘅特色嘅一款手錶。咁就熒光幕咧，大家見到嘅右手邊啊，咁一張明信片，咁就係 tribute 啦，或者致敬翻咧我哋香港嘅電車啊，叮叮。咁其實 Honest 咧，Raymond 自細咧，其實就喺九龍嗰度生活㗎。咁啊一路讀書啦，一路工作啦，咁啊大部分時間咧，其實都係喺九龍半島啊。咁其實 Honest 叮叮或者電車啦，其實同 Raymond 嘅 attachment 咧，其實就一啲都唔多。咁其實呢一款手錶咧，就係我細佬啦，refer 或者佢介紹俾我。咁睇完佢嘅介紹啦，睇完佢嘅設計理念啦，佢嘅元素啦，咁啊的而且確咧就俾佢成個嘅設計啦，成個嘅 execution 啦，同埋個主題啊，真係深深感受到感動到啊！咁所以 that's why 咧就決定咧就買咗呢隻手錶。咁就啱啱上個禮拜咧就付運嘅。咁其實喺個經濟環境唔好嘅情況之下啦，我諗Raymond 同大部分嘅消費者都會一樣啦。消費會比較保守一啲嚇。咁就算一啲嘅產品，我哋講翻手錶啦，功能好勁，或者佢個質量好好，喺今時今日咧都唔等於咧一定要埋單，或者一定要去決定啊一個動機咧，就去買呢隻手錶。咁所以咧其實除咗手錶以外啦，我諗而家唔同嘅公司啦，或者唔同嘅產品啦，咁佢哋往往咧都會將一啲叫情感嘅價值咧，就賦予咗佢哋嘅品牌啦，或者甚至乎佢哋嘅產品上邊啊，提供一種額外喺功能同埋質量以外啦，一個嘅附加價值，一啲嘅 added value。其實一啲有提供額外情感價值嘅手錶啦，其實就一啲都唔少啊 ，on and off 都幾多。咁但係呢一種嘅 approach 啦，或者呢一種嘅附加價值，咁其實咧就唔係新鮮啦，亦都有成功嘅例子啦，亦都有唔成功嘅例子啊。咁其實成功與否啊，咁我自己個人嚟講咧，咁最主要我覺得有幾個 points 啦，要影響到呢個 brand 或者呢個嘅產品究竟成功與否啊。第一個就你講嘅嗰種嘅主題啊，同你要賣嗰種嘅產品嘅目標顧客啦，佢哋會唔會有一啲好容易就可以產生得到嘅共鳴啊？第二個啦，有共鳴啊，都唔夠嘅，亦都要睇下你嗰個嘅主題啦。喺你個品牌啊，或者你嗰件嘅產品上面啦，成個嘅 execution 啦，或者嗰個叫做 implementation 做得好唔好啦？並唔係話將一啲香港嘅元素，將Hong Kong Make in Hong Kong或者同香港有關嘅嘢印晒做晒落去個 package 啦，個產品上面啦，亦都係一種嘅展現係做唔到嘅。最尾第三情感嘅價值其實喺一個 intangible， 即係一個觸摸唔到嘅價值上面咧，其實對顧客嚟講咧都係有一個 limitation 嘅。你冇可能賦予嗰個叫情感嘅價值喺你嗰件產品上面1倍或者2倍嘅價值咧。我諗亦都唔係好多嘅顧客咧願意去埋單。我覺得如果就呢3方面嘅考量啦，我認為今次 WMT 聯成呢個 Crown Hour 嘅一款嘅手錶咧，
咁佢可以做得到呢三方面嘅兼顧啦。咁同埋咧，佢亦都可以即係攞到咧一個嘅平衡點啊，一個 balance 啊。咁所以最終咧咁就 trigger 到咧Raymond 咧就去買呢一款嘅手錶嘅。咁我哋睇手錶之前啦，咁都講呢一款手錶啊，佢哋嘅嗰個嘅主題啦，或者嗰個 ideas 啦，咁究竟佢講緊啲乜嘢嘅電車啦，或者個叮叮佢哋個主題個成個概念啊，究竟係嚟自於邊度嘅？咁呢一次呢一款嘅聯成嘅手錶啦，咁除咗basic 嘅 package 啦，一陣間我哋再睇啦。咁最主要個產品啦，即係手錶以外啦，咁今次咧 WMT 同埋呢一個 Crown Hour 啦，咁亦都為咗佢哋今次去聯成嘅作品啦，咁亦都夥拍咗啊，咁一個香港唯美嘅一個組織啦，咁就舉辦咗一次嘅活動啊，咁同埋咧就為呢一款嘅手錶同埋為咗呢一架嘅電車咧，咁就做咗一次嘅活動啦，同埋影咗好多好珍貴啦，同埋我覺得影得好靚嘅一啲相啊。咁其實今次咧呢款手錶啊，佢個名咧就叫時光軌跡，咁就120，咁就講緊啦，大家熒光幕見到啊呢一架咧型號應該係佢個編號120號嘅一款嘅電車啦。咁其實咧就唔係因為呢隻手錶。原來咧Raymond 咧都其實唔係好了解啊，即係關於香港嘅電車啦，佢哋個歷史啊，原來咧就有咁深厚嘅背景嘅。咁原來喺1904年開始啦，咁香港嘅電車咧就開始咧就喺我哋個港島區咧就為我哋香港本土嘅市民啊，再提供呢個公共交通嘅工具啦嘅呢個服務啦。咁原來咧一眨眼啊，咁原來咧電車啊，已經服務咗香港咧有120年嘅歷史啊。咁如果講香港而家現存歷史最悠久啦、年齡最古舊嘅一款嘅電車咧，咁咁啱喎，咁都係一個編號120嘅呢一架嘅一個電車。咁其實呢一架電車咧就應該係屬於佢哋嘅 Generation 5啦。第5代嘅電車嚟嘅。咁原來喺香港服務我哋市民嘅電車咧，原來全部咧都係香港製造啦，咁香港去保養維修啦，咁原來就亦都係一個100%咁屬於即係一個香港嘅 brand 啦，咁香港嘅品牌同埋一個香港嘅產品嚟嘅。咁講翻呢一架嘅120號嘅呢一架嘅電車，咁原來咧佢就喺1949年咧佢就出世嘅。咁經歷咗42年之後啦，咁1991年咧，咁就因為機件嘅老化啦，咁其實喺嗰一年咧，120嘅電車咧，其實as plan 咧，佢係要退役㗎。咁因為佢有一個特殊嘅背景啦，同埋一個好有值得紀念嘅意義啦，咁所以香港電車公司咧就喺同年啊，咁就喺1991年嘅時候咧，咁就將呢一架120嘅電車咧，就將佢 restore 啦，咁將佢維修翻啦，咁再一次咧就將呢一架120嘅電車咧，就投入去我哋而家都可以仲坐緊嘅一個服務。咁原來啦喺今時今日咧，總共係有165架嘅電車咧，仲喺港島區咧每日穿梭來往啦，咁去服務緊我哋香港嘅市民㗎。咁呢一部嘅120號嘅電車咧，佢並冇一個固定嘅路線啦，咁佢亦都冇一個固定嘅編制。咁所以如果大家咧要撞得到啊，即係遇到得到啦，今時今日仲係服務緊大家一個最年長歷史最悠久嘅一個120嘅電車咧，咁都需要相當嘅緣分啊，咁同埋一個幸運啦，咁大家咧先至可以撞到佢啊。咁首先咧即係今次 WMT 嘅呢款手錶啦，咁攞咗120呢款手錶嚟做一個概念啦。咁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好獨一無二啊，呢一個120嘅呢一款嘅電車，佢嗰個嘅綠色啊，咁原來唔講咧又係唔知喎。咁由去佢個外殼啦，一路去到個內籠嘅呢一個好特色嘅綠色咧，原來呢一種嘅 color 咧，亦都係100%一個香港嘅牌子駱駝漆啊。
就係幫佢哋去生產嘅。咁啊，佢嘅型號啦就叫駱駝漆嘅1817啦。咁啊，呢一種係獨一無二嘅一種深墨綠色嚟嘅。咁就貫穿咗佢嘅外殼啦，一啲佢內籠上邊嘅interior 嘅部分啦。咁啊，甚至乎去到佢哋嘅座椅啦，上邊嘅鐵框啦，咁啊 throughout 咗呢幾樣嘢咧，咁啊都係主要咧用呢一種嘅駱駝漆啊，型號叫1817嘅一種深墨綠色嘅。咁啊呢個咧就第一個重要元素啦。咁啊第二個咧就呢一款嘅電車啊，咁就上邊咧依然仲保存住啦。咁啊一個好復古啊，一個好傳統好 traditional。一個柚木嘅座椅啦，咁啊再加上咧喺個座椅嘅上邊啊，呢個底層啊，咁就係一啲已經 discount 咗啦，咁啊而家咧就應該再冇人生產嘅一種叫藤織嘅一種嘅坐墊啊，咁啊無論呢個木框嘅顏色啦，咁啊甚至乎去到頭先我講啦，呢種叫做藤織嘅 pattern 啦。咁亦都係攞咗嚟做一個概念啦，就放咗落去啊！一陣間我哋會睇嘅一款嘅手錶啦。咁啊，另外跟住再落去啦，就係關於呢一架120電車裏邊嘅照明系統啦。咁啊，有別於而家可能一啲新款少少嘅電車啦，裏邊都會慢慢去 upgrade 啦，或者升級一啲更加慳電啦，一啲更加耐用啦，同埋一啲更加環保嘅 LED 嘅燈啦。咁啊，呢一架嘅120號嘅車咧，原來啊，佢個照明系統咧，依然仲係 keep 翻之前啊嗰種裏邊啦，都仲係用緊一啲好傳統啊，一啲鎢絲啊嘅一啲嘅燈膽啦，去做一個照明嘅。咁而喺外邊咧，即係嗰個保護住個鎢絲燈膽嘅外邊咧，咁就係一個玻璃製造嘅一個嘅外邊嘅一個玻璃罩嚟嘅。咁啊，呢一個嘅玻璃罩啦。咁啊，亦都係另外嘅一個元素啦。咁今次會喺一陣間我哋睇嘅手錶咧，亦都會嚟攞咗咧去做一個嘅重要嘅設計嘅元素啊。咁啊，另外仲有其他嘅一啲，我覺得影得好靚啦，影得好好嘅一啲相啦。咁就係伴隨住啦，今次買到呢款嘅手錶啦，咁就係以一個 postcard 嘅形式啦，咁就跟咗喺呢一個嘅 package 咧，就上邊噶。咁啊，雖然就數量唔係好多，咁啊攝影嘅角度啦，裏邊咧其實有帶出咗有好多濃濃嘅回憶啦，一啲嘅故事啦，咁啊屬於咧即係好似 Raymond 一樣啊，都年過咗50，生於香港啦，就住於香港嘅一個香港人啊，咁啊見到裏邊嘅嘢，雖然啊喺過往嘅50幾年，未必真係可以搭好多次嘅叮叮，咁但係見到呢啲相啦，咁啊亦都會勾起咗有幾多嘅回憶咧，就喺裏邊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今次啊呢一款手錶啦，咁啊裏邊跟嘅一 set 嚟自於香港維美啊，咁啊特登幫呢一架型號編號120電車所拍攝嘅一個少少嘅相集啦。咁好啦，咁我不如咧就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去睇到個 package 啦，跟住去講講今次嘅手錶。OK，咁我哋先望一望咧，就關於呢一款嘅手錶啦，佢嗰個 package 啦。咁其實咧成個嘅包裝啦，成個物料嘅運用啦，咁啊其實基本上咧就同之前我都介紹過2次啊 WMT 嘅手錶啦，佢個 package 咧基本上嘅設計咧就一模一樣嘅。咁不過比較有趣啦，同埋有意思嘅咧，就係呢一個封面嘅 cover 啊。咁啊呢一個嘅封面 cover 咧，其實就係電車啊，即係以前我哋未用八達通啦，未用 con 稅入錢去坐車之前啊，咁好遠古之前咧，咁每一架電車上面都有售票員啊，咁就買一啲嘅會釘窿嘅一啲嘅電車飛啊，咁啊就攞翻當年啊嗰個電車飛咧嗰個原型啊，就將佢放大咧，就我哋做咗今次呢個 package 咧嗰個 cover 嘅，咁啊上面都有好有趣啊。咁啊會講啦，咁啊應該有2條 route 啦嚇，咁啊其中一個 route 咧就呢個堅尼地城出發啦，咁啊經過屈地街啦，咁啊再去到呢個上環街市啦，咁最尾咧就去翻入廠嘅。
咁啊，另外嘅一條 route 啦，咁應該就反翻轉啊，咁就由呢個跑馬地出發啦，途經呢個筲箕灣，再去到呢個北角咧，跟住最尾咧就係翻廠嘅。咁啊，上面都有講啊，即係一啲嘅規矩啊，一啲嘅條件啊。咁啊，上面呢個 number 咧，咁就都應該係復刻翻咁啊，當年咧呢一啲叫電車飛啊，佢哋上邊嘅一啲嘅號碼啦，咁啊編排嘅嗰個方法，咁我覺得咧就相當於有趣。咁啊，呢個就外包裝啦。咁啊，個內包裝咧，咁啊一如以往咁啊有一條脷仔啦。咁啊，將一個內盒咧，咁就掹咗出嚟。咁啊，面頭呢一個咧，都係一啲嘅保護嘅軟質嘅一啲好似發泡棉咁啦。咁啊，裏邊咧就有一張嘅保護證啦。咁啊，會 mark 咗呢款手錶嘅名啦。咁啊，同埋嗰個出產嘅日期啊。咁又給翻今次嘅零售商咁啊 Crown Hour 佢哋嗰個章啦。咁啊，後邊咧就之前都俾大家去睇過。咁啊，係一個好簡單嘅 instruction manual 啦。咁啊，隻手錶咧都係一個普通嘅大三針日曆款啦。咁啊，都好簡單，咁啊唔會唔識用嘅。OK，咁跟住咧就去到裏邊啦。咁就都用翻最原始啦，一如以往嘅一個包裝。咁就一個橡筋嘅方法啦。咁就一個吸索嘅形狀咧，就擺咗隻手錶喺裏邊啦。咁啊，上邊咧就會跟咗支螺絲批啦嚇。咁就方便大家咧呢個應該係生意批嘅。咁啊，方便大家啦去換皮錶帶啦，或者去換一啲鋼錶帶啦。咁啊，用呢個工具。咁另外咧就每一次買 WMT 嘅手錶啦，咁啊都會跟啊。咁就跟多咗兩條咧嗰啲嘅彈弓嘅 spring bar 嗰啲咁嘅生意。咁好啦，咁啊或者我哋事不宜遲啦，咁啊將隻手錶攞出嚟啦，咁啊俾大家去睇下。咁啊，今次呢一款咁有趣一個時光軌跡啊，120叮叮嘅手錶。OK，咁啊，大家面前咧就係今次嘅主角啊 ，WMT Crossover Crown Hour 啦，佢哋嘅時光軌跡120叮叮嘅手錶。咁啊，我哋先講講關於呢個手錶嘅一啲嘅基本嘅規格先啦。咁呢個手錶咧個 size 都幾特別㗎，咁就 Raymond 從來咧都冇買過啦。或者戴過呢一個 size 嘅手錶，咁啊直徑方面咧，呢個手錶咧就36個 mm 啦，咁啊粒 to 粒嘅距離咧相當之短啊，咁啊只係得呢個43個 mm 啦，而皮錶帶嗰個粒嘅距離咧就係啲標準嘅20 mm 啦。咁如果講呢隻手錶嗰個厚度啊，咁如果淨係量度佢嘅 case 啦，佢個外殼啦，咁嗰個厚度咧就只係得啤數連埋呢一個 case back 啦，咁只係得呢個11 mm 嘅厚度嘅啫。咁另外啦，就有一個好卜啦、好凸啦，咁啊用咗一個叫做K1 礦物玻璃嘅一個crystal 一個錶面啦。咁呢塊錶面咧都幾厚嘅，咁啊量度落去咧都差唔多有2.5啦，去到成3 mm 嗰個厚度嘅。咁所以呢個手錶如果成個 case 咁啊再加埋呢一塊嘅 K1 嘅礦物嘅玻璃的話咧，咁啊成個厚度咧就差唔多要去到呢個14 mm 嗰個厚度嘅。咁啊頭先都有講過啦，咁啊呢款手錶啦，成個嘅設計嘅概念啦，咁就嚟自於頭先啦，就俾大家去望過嗰個編號120嘅嗰個嘅電車啦。咁啊之前有出現過2集 WMT 嘅手錶。Raymond 都講過，呢一款呢一個牌子啊，呢一個 brand 咧，佢哋最大嘅賣點啦，就係佢哋好擅長咧，就做一啲tribute 啦、復古啦嘅一啲舊裝嘅 Rolex 啦、Tudor 啦，或者其他 brand 嘅一啲復古嘅型號啊。咁同埋最好玩、最有趣嘅地方咧，就係佢哋咧就會做一啲叫人工舊化，咁啊一啲嘅 finishing 啦。咁啊佢哋做嘅數量咧，其實就唔多㗎。咁因為如我上一集即係講另外嗰隻叫 Heavy Aging 嘅集數嘅時候啦，咁啊都有講過。其實咧阿 Founders Alan 咧就冇一啲嘅固定嘅配方咧去做呢啲人工舊化㗎。咁所以每一次咧佢都係try and error 啦，咁慢慢咧就累積經驗啦，就慢慢去試嘅。咁喺呢一款嘅手錶上面咧，咁啊都有做咗一啲嘅。叫做 aging 啦，咁啊舊化啦，咁啊不過還好咧。咁今次嗰個 aging 同埋舊化咧，主要就係集中晒喺個dial 啦，上邊嘅 index 啦，或者指針上邊。咁啊喺個 case 皮錶帶或者個 buckle 方面咧，咁都冇特登咧就去做咗一啲 aging 嘅。咁好啦，咁我哋先就講講
關於呢款嘅手錶啊，佢配備用緊嘅咧嗰個case 咧，同埋喺度去到巴德啦，或者甚至乎咧即係去到嗰個嘅偏buckle啦，咁啊都係用呢個最標準啊，一啲316L 嘅鋼嘅材質啦，咁就去製造啦。咁crystal 方面頭先介紹咗啦，咁就係用嗰個叫 K1 嘅一種叫礦物嘅玻璃啦，就去製造啦。咁另外呢一款嘅手錶咧，佢就係配備咗啊精工啊，佢哋嘅 NH35 嘅一個日系嘅一個 movement 啦，咁啊提供咗時分秒嘅一個報時嘅功能啊，咁就冇提供到咧呢個日期嘅。咁啊講呢一個嘅 NH35啦，咁啊總共佢可以上滿料之後提供咧就41個小時嘅動力儲存啦，咁裏邊咧就24石啊，咁就21,600嘅振頻，咁所以咧喐起上嚟咧都有少少嘅緩慢啦、跳格啦。咁就 echo 翻係一個致敬一啲舊裝啊、舊款啊，一啲歷史味道比較重嘅一個元素啊，咁就喺裏邊嘅。咁啊有別於其他嘅譬如我哋成日都會見到嘅 Miuta 嘅9015啦，其他嘅一啲嘅款式嘅日系 movement 啦，咁啊呢一款嘅 NH35咧最大特別咧，佢就係具備呢個雙向啊bi-direction 嘅一個自動上鏈嘅一個效果啦。咁啊有呢一個咁嘅功能的話咧，咁啊隻手錶戴喺使用者嘅手腕上邊啊，咁你就會感受到即係個晃動啦，就會比較少啲，咁啊會穩定啲啦，同埋咧就會舒服啲嘅。咁啊呢個咧就關於佢個規格啦。咁啊另外受惠於一個旋入式嘅巴德啊，咁啊同埋一陣間我哋會睇嘅一個鎖入式嘅底蓋啦。咁所以呢一款嘅手錶咧，佢都可以提供到一個10巴啦、10 ATM 啦，或者一個100米嘅防水啊。咁所以呢款嘅手錶，咁啊大家去日常佩戴啦，咁啊絕對係一個通勤啊，或者一啲 daily watch 啦，咁啊絕對係可以勝任嘅。咁好啦，咁我哋睇睇個關於個設計啦，點樣去echo 翻啊，或者做翻啊。頭先同大家去分享過嘅叮叮120嘅嗰個型號嘅一個電車。咁首先咧就由個crystal 開始講起啦。咁啊呢一個嘅 K1 嘅礦物玻璃咧，咁啊都幾特別㗎。咁因為咧喺WMT 佢其他嘅款式啊嘅手錶咧，咁啊通常咧佢都會用一啲合成嘅亞加力膠啦去做一啲嘅crystal 㗎。咁就先有啦，或者比較少啦，就會用一啲嘅合成嘅玻璃咧，就會做呢一個嘅 crystal 㗎。咁啊，今次咧就為咗要 echo 翻啦，咁啊頭先 show 俾大家睇嗰個120電車嗰個叫照明系統啊，咁啊上邊咧嗰個嘅玻璃罩啊，咁所以今次咧 Crown Hour 再聯成呢個 WMT 咧，就故意咧就特登揀咗呢一個咁嘅材質咧，就做咗個 crystal 嘅。咁另外啦，就關於個 dial 嘅設計啦，咁啊上邊呢一個嘅顏色啦，咁啊正如 Raymond 所講啦，咁就係用咗啊頭先嗰個駱駝漆1817嘅嗰個嘅顏色嘅色調咧，再做翻呢一個嘅 dial 嗰個顏色㗎。咁其實喺呢一塊嘅 dial 上邊啦，咁啊佢都有做咗啲輕微嘅舊化啊。咁啊大家可以睇下6點鐘即係個 index 嘅位啦。咁啊或者其他嘅位咧，如果細心啲去睇咧，就會發覺上邊咧就好似有一啲輕微一笪笪，好似係受咗潮啦。咁啊入咗水啊，少少輕微嗰個有少少發毛嘅嗰個效果啊。咁就做咗呢一個個 dial 盤面嘅設計啊。咁跟住咧就會去到上面嘅12個 apply 嘅 index 啦。咁啊可以放大少少俾大家去睇啦。咁啊呢一個嘅立體 index 咧，咁上邊咧就有一啲垂直嘅紋啊。咁呢個垂直嘅紋咧，其實嗰個概念咧就係嚟自於啊喺120電車上邊，咁啊因為雙層啊嘛，咁就會有一個咧扶手嘅樓梯咧就上去上層啦。咁就有一啲鋁材質嘅一啲防滑嘅鐵片啦，咁就安裝咗喺嗰條樓梯上邊嘅。咁所以呢個12嘅 index 上邊咧，呢啲嘅立體匙釘啊，佢哋上邊嗰個設計嘅理念啦，就係用翻啦呢一個鋁材質嘅防滑嗰個咁嘅鋁片咧，再做咗呢個設計嘅。咁啊，另外上邊嘅3支嘅指針啦，分別係時針啦、分針啦、秒針啦，咁啊都係做咗一啲嘅叫舊化啦。咁同埋咧就喺個時針啦、分針上邊咧，
就做咗少少一啲奶黃色patina 嘅一種復古，好似過咗好耐嘅一種叫瑞士嘅 superluminova 夜光嘅塗層啦，就做咗個填充嘅。咁另外喺12個 index 嘅上邊咁就有啲細細嘅圓點啦。咁嗰啲嘅圓點咧，其實都係一啲夜光嘅圓點嚟嘅。咁另外喺12點鐘嘅位置咁就致敬翻呢一架嘅120編號嘅電車啦。咁同埋下邊咧就有一個用繁體寫嘅一個中文嘅字啦，就1904咁就致敬或者 echo 翻香港嘅電車咧，其實就 start from 呢個1904年咧，就去服務我哋香港咧大眾市民嘅。講到嚟呢條個皮錶帶，今次呢條皮錶帶啦，Crown Hour 同埋呢個 WMT 咧，就揾咗另外嘅一個香港嘅一個皮錶帶嘅生產同埋供應商啦，就叫 Monfess 咁今次咧呢一對嘅錶帶啦，呢一款嘅手錶總共就限量120隻。咁呢120對嘅皮錶帶咧，咁全部都係 Monfess喺佢哋香港嘅 workshop 啦，同埋佢哋嗰個工廠裏邊咧，就去生產㗎。呢一個嘅顏色就係一個漸變嘅啡色啦。呢個顏色咧，亦都係特登咧，再教翻用翻頭先我 show 俾大家睇喺120電車上邊嘅一啲座椅佢上邊嘅一啲嘅塗木嘅嗰種嘅顏色咧，再做翻出嚟嘅。另外啦，上面咧就故意啦，即係做咗啲漸變色啦，同埋喺上面咧就塗咗一陣人手去做嘅一啲瀝架嘅塗層喺上邊呢個咧就係想做翻或者帶出翻120電車啦，上邊一啲經年歲月佢嘅窗框啦，佢嘅座椅啦，上面經過一啲保修啦，一啲修復塗翻一啲瀝架喺上邊咧，就保護翻嗰啲嘅塗木咧，嗰個工藝咧，同埋嗰個顏色咁就造就咗咁就呢次咧喺呢款手錶上面嘅一對嘅皮錶帶啦。成個 quality 啦，無論包邊車線啦，非常之 robust 啦，相當之柔軟啦。個顏色亦都講過啦，係有一個別具一個致敬啦，同埋一個回味嘅一個意義同埋咧喺上邊呢一個末端嘅位置嘅兩條嘅車線啦。呢個車線嘅顏色咧，其實咧亦都係特登咧就去配搭翻即係 match 翻座椅上邊啦嗰個底層嗰個叫織藤嗰個顏色嘅。要 echo 翻上邊嘅嗰個元素咁就做咗呢一對嘅皮錶帶。呢一個咧就配備咗一個全拋光啦，一個好 basic 嘅一個 pin buckle 啦。呢款手錶我都冇拆過冇戴過，所以啲包裝咧都未開嘅。反轉啦望望啦呢個 Monfess 呢個亦都係香港100%嘅 brand 呢一個生產皮錶帶嘅一間公司。配備咗呢個快拆嘅功能所以咧即使大家唔用頭先嗰隻生意批到咯，要幫佢換錶帶換皮帶啦，亦都好簡單，亦都好方便嘅。嚟到個 case back 上邊咧就有一啲嘅鐳射嘅 engraving原來呢一個嘅case back 嘅一啲嘅 engraving啦，原來啦WMT 同埋 Crown Hour 啦細心大家去睇下上邊呢一個 texture 啦，同埋呢個紋啦，原來就係頭先我俾大家去睇啦，嗰個織藤嘅嗰個嘅座椅嘅嗰個紋理嚟嘅，就致敬翻啦，亦都 echo 翻亦都將呢個咁重要嘅元素咧，就係擺咗落去咧呢一個 case back 嘅上邊另外喺個 case back 上面都有一啲資料啦，就做翻啲 engraving 喺上邊啦。正等於 Raymond 所講呢款手錶咧，其實係一個限量120隻嘅一個 limited edition 嚟嘅。今次啦。Raymond 訂購咗呢款手錶之後啦，都特登咧就揾 Crown Hour 幫手，就揀咗呢一個叫025嘅呢一個 unit number 咧，就 reserve 咗啦，就俾Raymond 我嘅。因為我嘅生日啦就2月5號所以咧就特登幫我 reserve 咗呢一個025嘅一個 limited 嘅呢一個嘅 number 嘅。OK，其實關於呢款手錶啦。佢嘅設計啦，佢嘅 design 啦，同埋關於個香港電車嘅叮叮嘅故事啦，
咁啊都用咗少少時間，咁啊同大家去分享啦。咁啊講咗關於呢一次啊，咁啊 Raymond 咧就覺得一個別具收藏意義嘅一款嘅手錶。咁其實呢款手錶咧 Honest 講真 Raymond 咧可能係永遠都未必會戴嘅。咁啊呢一款嘅手錶純粹 purely 咧對我自己嚟講啦，係一個真真正正嘅一個收藏啦，同埋一個 collection 嘅一個意義啊。咁因為眼見啊一啲我猶記得自己喺小學啦返學嘅時候，老師去教育我哋一啲香港嘅重要嘅元素啊。咁啊例如孭住擔挑嘅小販啦，好辛苦好重膊頭永遠都會有一條毛巾嘅人力車啦，帆船啊，呢幾樣喺我哋細個讀書嘅時候，老師教我哋唔記得咗，仲有上次喺68集介紹 AMWG 嗰款叫做 BHK 3.0手錶出現過嘅花字花碼，咁亦都因為歷史嘅洪流啊，咁亦都係消失晒。咁啊 Raymond 咧就好簡單嘅啫。咁希望啦，一啲屬於我哋香港人嘅一啲嘅回憶啦，一啲好重要嘅香港嘅真香港嘅一啲嘅嘢啦。咁喺佢 before 佢完全真係消失殆盡之前，咁如果有啲有心人啊，可以將呢一啲嘢嘅元素啦，可以達得到頭先我所講啊嗰種嘅情感價值。3個重要元素喺個應用啦、implementation 啦係達標的話咧，我係好樂意去支持或者 support 呢類型嘅產品。經年時日之後，可能當 Raymond 年紀大咗、老咗，攞翻呢本手錶出嚟，可能都會回憶得到，諗得起啊，可能即係喺經年時月10幾20年之後，唔知道啊。叮叮會唔會喺呢個歷史嘅洪流之下會消失咗、唔見咗啊？咁因為其實講真咧，叮叮而家每日啊，都係仲 serve 緊15萬嘅香港人啦。咁但係一個完全依靠一個香港自己嘅間公司，要去support 啦，要去支持住一個成本咁貴嘅香港啊。咁佢165架嘅電車啦。要創新或者要 innovation 咧，我相信嘅機會真係唔高㗎。咁但係仲要維護住啦，呢160架仲每日喺我哋香港港島，每日都熙來攘往咁樣穿梭我哋嘅大街小巷啊！真係唔知道喺咁挑戰嘅經濟環境之下，仲可以堅持得到幾耐啊？咁亦都希望啦，香港嘅電車公司真係可以永遠啊，繼續一路 last 落去啦，永遠會成為我哋香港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呢啲嘅元素啦。OK，咁所以就造就咗啊，今次 Raymond 就買呢一款嘅手錶啊。咁好啦，我今次咧多謝大家嘅收睇啦。咁同大家去分享咗一隻非常之有意義嘅一款嘅手錶。咁下一次咧，Raymond 再去同大家去分享其他我嘅手錶嘅收藏。多謝今日大家嘅時間。希望大家有一個愉快啦、輕鬆嘅晚上。我哋下一次 Raymond 嘅 Vlog 再見。好，多謝晒大家，拜拜。